紅監製，黎大偉導演，靚妹仔第3集《午夜麗人》。香港有175600個月入少過港幣3000元嘅白領麗人，中環乜都貴，又要着靚衫見人，佢哋點樣應付呢？喺強烈嘅物質引誘之下，佢哋會唔會有人兼營副業呢？會做兼職都唔出奇嘅。有，我聽過人講，有啊。冇錢啊，好窮啊！日中意嗰件衫，但係又貴，加極都唔夠㗎。太多物質上嘅誘惑啦。Regina，你有冇聽我講嘢啊 ？What's wrong with you？返工聽 Walkman。咩 ？Sorry， may you talk again？咩？哦 ，Mr. Goose，Geese？哇，3700蚊啊！發達，你咪揾外快啊？咩外快啊？我以為我老公咁巴閉添，一邊玩寫字樓妹，一邊係玩舞女。你哋公司係咪容許你哋屬下啲女職員收工之後兼職做舞女嘅 ？Oh my God！白晝白領麗人，午夜麗人係咪兼職咁樣做啊？初初就係，而家做咗全職。偷個小姐去沖涼啊，偷晒啲嘢啊，酒啊，即係好多啲嘢咯，或者做完唔俾錢啊。有啲有心理變態啦，有啲畸形噶啦，有啲傻噶啦，係嘛？係北九龍獅子會嘅會長，同你哋埋晒鐘噶啦。好靚女，換衫出街啊！想砸死人咩？我大佬要砌你，即係俾面你，知唔知啊？你做呢啲你屋企知唔知㗎？唔知啊，而家都唔知啊。係啊。佢哋翻潭會收工啦，即係趕住翻屋企當去食完飯晚飯翻屋企，佢屋企係唔知啦。驚佢哋鬧啊嘛，費事啦。我媽腦用1擊2擊冇咗㗎。我屋企唔知道我做呢行㗎。父親節，俺女兒送給俺的表是勞力士，她是你的女兒在外頭做吳小姐給你賺回來的。要是我女兒也是靠陪人家睡覺，送塊手錶給我，那我才不要呢，羞也羞死人了。你同黑妹去做舞女，這個我不要了，你好自為之吧。白晝朝9晚5，午夜晚9朝5。我哋一個禮拜做3次，咁平均一次就1500蚊。一年呢就52個禮拜，52乘4500，哇姐，有成234000蚊喎。咁你咪俾隻馬佢贏咯，咁佢咪同你去啦。好嘢啊！隻馬跑到一半，勒住同我講數，你夠串。嗱，你冇俾3個貼士我喎。你咁講，即係侮辱我哋邊？拜拜。同法官申請，話唔係我哋名出嚟㗎，淨係寫 X 小姐啦。你知唔知白晝白領麗人，他們其實喺中環做 set 嘅。請你們聽我消防公主之中紀念版，唔該。我哋結婚好唔好啊？你又話唔介意我做個小姐嘅？出嚟！你應承嫁俾我，我有權管你。高空啦！我啊，從來未愛過你啊！午夜麗人係一對白領麗人兼職舞小姐嘅真人真事。老闆啊，原來啊，夜晚2個兼職係做舞女㗎，佢喺邊間做啊？咪花都咯。知咩啊？有得玩咪玩咯，冇得玩先算咯。不過而家翻好悶，今朝有酒今朝醉咁樣。我哋究竟要做幾時啫？
諗個辦法急流咩啊？急流勇脱先得。急流勇退啊！你成日都掛住脱。有錢咪勇退咯，冇錢咪焗住勇脱啊嘛。麥當雄監製，黎大偉導演，靚妹仔第3集《午夜麗人》。